今日1月14日先嚟跟進翻伊朗嘅示威活動。其實而家嘅示威活動呢，其實已經轉咗啦，變成一個叫做革命啦。持續咗2個星期，伊朗當局呢就哈梅內伊已經係血腥鎮壓咗示威者。咁而家據報道嘅人數呢，就肯定超過1萬人，有啲估計呢，就可能會更加高啲。但無論點樣講，因為由於咁樣嘅血腥鎮壓，之前都分析過㗎啦。一去到呢個位，相信死亡嘅人數呢就會係不斷咁樣增加嘅。所以實際嚟講，我哋外界係好難實際去估究竟即係死亡嘅人數係會幾多。應該話肯定會高過而家我哋暫時嘅估計，因為資料不足，又因為佢哋而家係全斷網，斷續咁樣斷網啦。咁雖然好似話電話服務暫時係恢復咗，因為伊朗嘅民眾咧只能靠呢個 Starlink 去叫做同外界接觸啦。咁當然伊朗當局亦都唔會唔理呢件事，就有干擾，所以變咗斷續只能夠收到呢一啲零星嘅信息出嚟咯。美國政府咧暫時就未有呢個軍事打擊伊朗嘅，只係阿侵爺喺佢個自己 social media 度講，就鼓勵呢個伊朗嘅民眾就繼續呢個反抗政府嘅行動啦。佢就話援助咧就已經上路啦，不過但係啲乜嘢暫時我哋都唔知。佢就話伊朗愛國者們繼續抗爭，接管你們國家的各個機構吧。仲有就係記錄低殺你哋嘅人嘅殺手啦，嗰個名字，咁啊讓伊朗再度偉大。而家講嘅嘢咧就係咁多，實際嘅軍事行動要等到幾時未知道。咁我希望真係可以快啲啦，因為咁樣落去，死傷嘅伊朗民眾咧就只會持續咁樣上升嘅嗰個數字。而家只能夠講係黑暗前黎明前嘅黑暗啦。咁希望伊朗人可以頂得住喺呢個烽火連天，咁啊血腥鎮壓之下，希望可以伊朗嘅人民可以真係平安咁樣度過啦。喺美國國內咧，因為鮑威爾就唔係好肯同侵爺合作，即係因為侵爺想去減息，希望刺激經濟啦。呢啲當然係。而因為咁樣，所以咧聯儲局就司法部就向聯儲局發出傳票，就叫做刑事檢控阿鮑威爾嘅。其實好簡單啫嘛，只不過係涉及聯儲局嘅一個翻新工程。喂，你咁樣做，咁啊唔使即係點講咧，都唔使公仔畫出腸啦，係人都會估到呢啲係叫做政治檢控啦。不過 Donald Trump 就肯定唔會承認啦。暫時睇咧，我相信對美國國內嗰個經濟咧，或者話股市啊嗰啲咧，就應該唔會有太大影響啦。因為呢啲純粹都係一啲政治上邊嘅事件。嚟睇一段片，呢度咧就應該美國嘅海關移民執法局咧就槍殺咗一名美國女子嘅。我哋睇一睇條片先。嗱，大概就係咁樣，佢想開車走。移民嘅官員咧就到，然之後咧就拉住咗佢個車門嘅，但係佢就準備開車出啦。然後前邊嗰個咧就開槍嘅，就係咁樣，應該話開咗2槍。咁啊嗰個女人咧就死咗嘅。呢個就係嗰個事件嘅經過啦。明尼蘇達州呢邊咧就應該係呢條咧就話要正式嘅控告川普政府。咁我呢度咧就冇諗住要去點樣講咧，去判斷佢錯啊定係啱，因為其實條片就睇得好清楚，即係留翻各位觀眾咧就自己去判斷啦。侵爺想捉嘅應該咧就只係呢個叫做非法入境者嘅。但不過我想問啦，就算喺其他地方，如果一架車
唔停，然之後直接開走，而係衝向呢個叫做執法人員。咁嗰個地方會點樣搞呢？即係嗰個執法人員應該點樣做呢？我諗呢啲大家自己心裏有數，就唔講啦。喺而家呢個政局咧就唔係好穩定之下呢，咁我就想同大家呢個回顧下叫做金價，因為金價咧而家又創咗新高嘅，差唔多係4600幾蚊㗎啦，美金啊，國際金價。咁我哋可以睇一睇啦。1971年就話美金咧就脫離呢個金本位制度之後咧，金價其實都冇升到嘅，係反而慢慢咁樣沉落去。我記得當初去到呢個919應該差唔多係93年度啦，大概嗰段時間啦，應該係200幾300蚊美金嘅。咁之後一路咧都係咁樣浮沉啦，直至去到2008年之後咧，就係因為有金融海嘯，雷曼兄弟咁啊爆煲咗之後咧，就出現所謂嘅 QE，即係印銀紙咧。簡單啲講就係跟住金價咧就慢慢咁樣上升啦。去到之後聯邦儲備局嘅政策同埋歐洲嘅債務問題之後咧，又再一次再升上去喎。咁啊嗰陣時升上去咧，就係上咗去2000幾蚊㗎啦。然之後有回落啦，跟住就係去到呢個武漢肺炎、中美貿易戰嘅開始啦。然之後就係普京係呢個入侵烏克蘭，跟住金價就一路上升到而家嘅位置㗎啦。即使圖咧就睇到4600零蚊啦。咁呢個嚟講就傳統嚟講咧，都係話金咧係一個避險嘅工具，即係你唔去投資其他嘢咧，好多人咧就會將啲錢咧係買黃金嘅。咁但係實際上而家其實你好多衍生工具，就算你資產喺啲股市度咧，其實你都有衍生工具其實去做對沖㗎。照計就冇乜理由個金價仲可以咁樣升嘅。咁呢個當然係有炒賣，即係大家叫做咩啊？炒嘅成分啦，就唔可能係話純粹一個避險嘅工具嚟㗎啦。呢個黃金嘅 ETF 圖咧就有得買賣嘅2840啦。咁你可以睇到其實最主要嘅升幅大概係1400蚊度啦，就一路升到而家嘅呢個位啦。呢度係指呢個 ETF 嗰個價格啊，唔係真正嘅黃金價格，只不過佢就係同黃金嗰個價格咧係掛鈎嘅。雖然咧而家個政局就肯定唔係一個穩定嘅政局啦，但不過就冇呢個阻礙到股市。你睇到咧 Nasdaq 個指數咧都係一路咁樣上升嘅喎。嗱，呢個唔知係乜嘢現象。雖然而家仲係上升緊，不過估計無論你點樣升，冇理由唔回吐㗎嘛，係咪先？咁我就喺度斷估啦。油價咧呢度就應該有輕微嘅回吐。理論上油價跌翻低少少咧，係對經濟有一定嘅幫助嘅。但不過而家個問題係，好似冇人會去睇，就係話究竟呢個地緣政治啊，會影響個經濟有幾多呢？即係話你話資產市場好似暫時冇任何反應咁樣嘅。睇翻咧出邊好多就話經濟嘅預測咧，就係對股市啊，主要係講股市嗰啲，好似都非常之樂觀啊。因為就算睇標普500指數咧，我睇到嘅就都話會差唔多係7500以上㗎啦，會睇係今年即係12個月嘅目標價。咁我當然啦，我呢啲就只係以一個叫做玄學嘅角度去睇啦，我就覺得未必有咁高啦。以目前咧伊朗嘅情況睇，如果呢邊有咩冬瓜豆腐嘅話，就牽連咧就一定唔會細㗎啦。咁雖然冇錯，你而家個位置都係好高，咁但係而家就係話
好多呢啲經濟咧，表面上都係叫做金玉其表啦。咁實際入邊係點？好多數據都冇噶嘛。正如你睇翻上邊阿爺嗰啲數據，你會覺得佢有幾多成係真呢？係咪先？道瓊斯指數咧，大部分嘅估計咧都應該係肯定過5萬噶啦，爭在係55000至到幾多？至到6萬，大概咁上下啦。咁因為呢啲全部都係一啲非常之樂觀嘅估計喎，因為大家都唔當地緣政治咧係有一乜嘢一回事。因為其實大家都知道，除咗伊朗之外，其實亞洲呢邊都係有風險存在噶嘛。而家暫時嚟講，應該就冇乜人會提呢樣嘢㗎啦。最後啦，就到我最中意嘅賭場指數啦。真係占士邦就應該係好多賭，即係好多片入邊咧都有賭場嘅，因為我講過啦。即係呢個叫做恒生指數啊，同賭場就真係冇乜分別㗎。而家大部分嘅估計就必然就係3萬點㗎啦。咁呢個亦都係嗰句啦，我就應該睇唔到咁多。即係我斷估，暫時嚟講，可能就係29000點到啦，呢個附近一個位置啦。估計嘅時間咧就唔會估好耐嘅，就話係未來嘅3個月，大概係咁上下到啦。因為我真係睇唔到有啲咩實質嘅嘢可以支持去到咁高嘅。咁唔緊要啦，因為梗有人睇好，或者又話梗有人睇得唔好噶嘛。呢樣嘢就冇乜所謂嘅。咁啊，今日咧就講嘅嘢應該係咁多，多謝晒，拜拜。